劉醫生，你行醫咗幾多年？我30年啦。咁犀利？係啊，我都其實當選咗25、6年嘅，差唔多，其實我哋差唔多歲數啫嘛。你後生好多。會吓？你搞到我想估添，不過唔好，我哋而家唔好估。你可唔可以有一個好開心嘅分享，或者你想我分享咗先咧，定係你分享咗先？即係你有冇一啲病人啦，或者過去嘅點講咧，幫到人嘅經歷啦，令到你係覺得哇！我呢30年嚟啊，最滿足感或者係最感到安慰或者欣慰嘅好多。好多一個最精嘅，唔得用好多，我俾幾集你啦要。哦，咁咪成日都係講魏太咯。係啊。魏太之前都講過啦，佢有一個嚴重嘅抑鬱病，咁就去到一個有妄想嘅情況，咁佢睇過我其他同事，咁深刻就嚟到我度啦，咁都有啲抗藥性啦，咁而且係嚴重嘅，因為即係佢有啲妄想啦，即係佢覺得身體有啲毛病，咁之前有講過就係即係佢覺得自己冇隻腳趾咯，即係少咗隻腳趾喎。咁呢個係抑鬱病嚴重嘅時候，佢會有啲脫離現實嘅即係妄想嘅咁。咁我好記得啊，喂，你話你少咗隻腳趾，魏太1、2、3、4、5咯，佢話唔係1、2、3、4咋，劉醫生咁即係咁咯。總之見唔到第5隻啦。咦咁樣啊，都幾嚴重喎！我知道你幾辛苦噶啦咁但係因為有抗藥性啦，咁所以就要同魏生啦、大魏生、細魏生啦商量。咁佢哋家庭好好嘅，其實大家都好互相關懷，好關心呢個媽媽太太嘅我記得仲有魏小姐添所以就跟住就傾啦。咁我就建議啦。咁我話其實去到呢一度咧，就我哋咧就會建議做腦電盪呢個治療，英文叫 electroconvulsive therapy。咁簡單講就係一個治療啦，即係喺全身麻醉底下，你俾少少嘅電量，令到病人咧就會抽筋。咁咧就對抑鬱病嚟講咧，會即係增長一啲即係生長因子啊，同埋即係會平衡一啲腦嘅即係個腦部傳遞物質啊，咁令到個病會好快好返嘅咁要全身麻醉做嘅咁其實係風險低嘅，即係嗰個風險主要就係個全身麻醉，即係一個小手術咁咯。咁但係可能大家好多人聽到，哇！你電我個腦啊，電我屋企人嘅腦啊，咁好大反應嘅，因為即係電影裏邊成日都好多好差嘅諗法噶嘛。咁而牛二太咁當然佢年紀有翻咁上下啦，佢身體都有一啲小嘅問題嘅。咁我就同兩位魏生講咗之後咧，我記得就魏震啦我問過佢話講得嘅，咁所以我就講呢個故事出嚟啦。呢個故事其實都好感人嘅。咁我魏震聽完之後咧，佢就話：咦，我都冇親身經歷喎。咁我就佢就去問身邊好多，你知佢都識好多有識之士。有識之士。咁佢自己又係才子，係嘛？即係我認識佢咧，我都覺得佢係才子嚟嘅。咁佢就問好多身邊嘅人啦。但係咧，好多身邊嘅人都叫佢唔好做喎。咁當然啦，佢自己會去做啲 research 啊。喂，劉醫生，你講呢樣嘢係咪真㗎？咁即係其實嗰啲好簡單，你 Google 下，即係乜嘢係嚟做個 convulsive therapy，有幾大風險，我哋做乜嘢？咁你有結論就係咁啦，就做咯，就係咁簡單啫嘛。咁結果就做啦。咁到佢決定做咧，好得意喎。咁我因為揾麻醉科醫生㗎嘛，麻醉科醫生就話我要睇下喎，因為太都有翻咁上下年紀，有少風險喎。咁當日嘅魏震咧就愛媽心切，就好激動嘅。劉醫生，你介紹咗個咩醫生咁俾我啊？咁搞錯啊？點啊？我話我叫阿 Jo 啦，阿 Jo 喂，我知你愛錫媽媽啫，冷靜啲。呢位醫生咧其實係好醫生嚟嘅，佢其實都係即係好認真地去睇下個 risk，即係風險有大唔大啫咁結果就做啦咁我好記得咧，即係當日喺 lift 上面咧，即係我係醫生啫，我係 deliver treatment 嘅，唔係100% 噶嘛，唔係魔術師噶嘛。
咁我有信仰嘅，咁我記得嗰日喺 lift 裏邊都有祈禱嘅，希望件事順利。當然我祈禱嘅意思就係唔係為呢個買鋪大細，咁其實我日日都做㗎啦，唔係日日都做，我做咗無數咁多次啦，即係有幾大風險我當然知啦。咁但係我當然佢想佢好翻啦，咁結果就係真係好翻嘅。咁好翻咧，當然大家都好開心啦，即係我就見到平時嘅倪太係點啦，咁大家都好開心嘅。咁啊又有倪小姐啦，佢即係有時巡房嘅時候好得意嘅，巡下點解多咗個人嘅？原來倪小姐咧即係啱啱落機咧就會嚟陪媽咪嘅，咁樣嘅。咁啊呢件事個 impact 咧就除咗喺個家人嘅程度上咧，跟住阿 Jo 咧就講咗一樣嘢啦，佢就話佢都好感慨，佢就話咧原來一個咁 scientific 咁有效嘅 treatment 啫，其實咧係大家咁唔認識而又咁反對嘅，即係嗰個污名化，即係原來係咁深遠嘅影響嘅。咁經過呢件事咧，即係佢就話，其實我都要幫下手。咁所以當我哋成立呢個 charity 我又賣廣告啦，即係基金會嘅時候咧，咁阿 Jo 就會成為我哋其中一個創會會員咯。係啊，咁所以呢件事好印象好深刻嘅，係啊，即係嗰個污名化啦，嗰個治療啦，同埋對個家人嘅影響啦，咁樣咯。係啊，就係咁。劉醫生好似眼泛淚光喎。少少激動啊！真係啊！係少少激動。我第一次見劉醫生激動啊！呢個係你最有滿足感，能夠終於都好似幫佢嗰啲叫做未到含冤嘅，但係得雪先咯。唔係我自己係啦，冇錯，我自己都幾我做呢科咧都幾 passionate 呢科幾有心嘅人嚟嘅，咁所以即係呢啲嘢我就好用心噶，咁即係擺落去。係啊。我使唔使俾紙巾你啊？唔使啦，其實會講。我有少少想幫你鬥一鬥啲眼淚睇翻去。唔係，即係我都會驚噶。你唔講我都可能，但係如果日後你話我有咁嘅需要咧，我自己抹眼淚。唔係，我會交俾你，我會交俾你去做。我會交俾你去做咯。我會相信你咯，因為我真係覺得好幸運。係咪？你咁樣講一講咧，我又即係我覺得我曾經好無知啊嘛，我真係好信荷里活啲電影，因為以前即係19世紀嗰時，啲人好中意呃啲財產，就將人哋啲繼承人啊，就㧬咗入啲精神病院咧，然後咧叻唔聽話又電到你暈咁樣，我就會好容易入咗腦啦。哇，電喎，仲要咬住條皮咁樣嗰啲，好恐怖嘅畫面。都係因為聽到劉醫生咁講，我就知道，我又無知咗，我要盡量減少我無知嘅時間。咁冇嘅，我覺得呢個社會對件事嘅認識都好睇我哋有幾多教育嘅工作嘅啫，係啊，咁大家有幾有興趣去了解呢樣嘢啫。咁以前就唔講啦，或者即係其實成件事以前都係即係收埋佢哋啦，即係咁亦都同我哋嗰個醫學上唔係好有進步即係會收埋佢啦，即係咁有關嘅。咁但係隨住個社會嘅進步大家認識多咗咁呢啲咪其實係原來都好影響大家嘅，係啊，可以講嘅，可以醫嘅，咁我覺得係好事嚟。會唔會我哋個社會低估咗呢個醫療方法咧？邊個醫療方法？即係頭先你話咧電腦電黨。我覺得係，到依家其實我自己有部機噶嘛。係。咁一嚟啲藥進步咗嘅，但係到有需要用嘅時候，其實要攞出嚟講咧，又其實係要好花唇舌嘅。咁所以都係冇辦法啦，咁即係盡做啦。你幫佢證明翻佢啊！你係啊，好啊，一定啦！我而家都係證明緊嘅。好啊，好感動添，搞到我都有少少濕濕地，因為我未見過劉醫生咁樣。其實要食糊啦，即係好多時都係藥物同心理嘅，但係咧冇咗身邊嘅關心咧，又行唔到埋去咯。即係我哋好多時嗰個工作咧，就係即係話俾啲病人聽嗱，佢嚟到啦，或者佢仍然好抗拒喎咁你要話俾佢聽，喂，其實你係可以去直接啲接受個治療嘅咁但係好多人就係因為呢啲種種嘅原因啦，就好抗拒唔接受譬如我今日頭先講嗰個婆婆都係㗎，其實有啲好快嘅方法㗎，即係好多時就都未講到嗰度點，你唔使講唔做，係即係咁繼續啦。咁好多時我哋就其實知道可以好直接地處理咗，但係咧就要
喺度等啦，係啊，喺度好似等機會啊，去鼓勵啲病人去慢慢去接受，一步步行埋去咯。其實大部分時候係做緊呢啲嘢㗎，係啊，即係你可以話都幾要好努力㗎。咁但係我哋成日都係咁咯，即係等機會咯。我上個禮拜先有個病人好得意嘅，即係有個外科醫生好耐冇見過。喂，劉醫生有一個病人要靠你啦，佢咧小便唔到即係2個月噶啦，成日話自己小便唔到，跟住咧就，但係我哋咧揾晒泌尿科睇完佢啦，乜嘢檢查都做過啦，冇嘢啦，佢好明顯焦慮啦，不過佢又唔肯睇你喎，點算啊？嚇我睇咗20幾年噶啦，我真係鬧咗幾次啊，都終於勸服咗去睇你啦，咁我去啦，咁跟住阿伯就劉醫生，即係問咗大輪啦，你會點醫我啊？跟住你會收我幾多錢啊？咁啊好貴，咁介紹俾我醫生，你千祈唔好信啊！其實佢好有錢噶，佢個個都係咁講啊嘛。但係咧，如果你即係為咗要佢接受你嘅治療咧，你俾少節我唔介意。咁我係啊，我俾少節你。乜生？劉醫生啊，其實我可唔可以唔睇你啊？哦，得，冇問題。我當我冇嚟過，今日唔收錢噶。咁跟住咧就講話俾醫生聽啦，我就寫低喺塊板度。佢話唔睇我喎，咁個醫生啊，你唔好理佢啦，因為佢都係喐緊啫。你開藥啦，係啊，你醫佢啊，我會同佢再講噶。嗱，好簡單啫，願者上釣咁嗱。如果咧佢白字黑字寫低，或者屋企人白字黑字寫低，我就會睇佢噶啦。咁總之就處理咗啦。咁後尾就即係真係有進步，可以好返嘅。咁有時就係咁咯，係啊，即係你係要等個病人 ready 咯。搞到好似要講到好似天時地利人喎，其實睇醫生唔應該咁，但係有時候而家個情況真係好天時地利人喎，幾方面配合，嗰位先生先可以睇到你咁樣，又要寫家人又要寫紙啊，或者你轉介俾你嗰人又要逼話冇理佢啊咁樣嗰啲。咁嗰個病人比較嗰方面深度啲嘅，其實即係佢好多時係諗嚟諗去啊，係啊，即係嗰啲都係病嘅一部分嚟嘅。佢啲咩病咧？佢究竟？佢焦慮症咯，佢有啲所謂啲 anxiety rumination 啊，即係睇唔睇咁樣諗一大輪。哇！咁佢都好深度喎，佢個焦慮症。佢深度㗎，咁如果唔係唔會少唔到變啦。係啊，哇！少唔到變，其實堅定流㗎。佢真係覺得自己小唔到便嘅，但係少咗嘅。但係佢譬如佢嗰啲即係小便嘅量唔係好差嘅，但係佢就覺得少唔到佢要少嘅便咯。你上個膀胱問過要少幾多？嚇？我問過個膀胱我需要少幾多？咁冇嘅，其實即係睇下你入啊幾出啊咁樣，即係通常都會1000多過1 litre 啊，1點幾 litre。一日定係一日 OK。係啊。我以為一次過1 litre。係唔會，梗係唔會啦。係我無知啊，係。咁係咯，就係咁啦。係所以佢個病喺嗰個病嚟講都係唔輕嘅。係啊，咁所以先喺度住咗幾個禮拜，就係因為呢個小便嘅問題。需唔需要腦電檔啊？其實佢唔使，因為其實個焦慮症就唔使腦電檔嘅，主要即係抑鬱病啊、狂躁抑鬱病。佢深得咁緊要，我覺得佢可能其實係需要腦電檔。如果我哋有呢啲科學研究係醫到焦慮症咧，我哋第一個會做嘅。佢需要做啊，我覺得哇呢個真係冇啦。我上次講過啦，我唔需要腦電檔啦，我未去到咁深度啦。不過其實真係頭先拆開嗰個話題講話藥物同埋關心呢樣嘢，我發現咯，其實藥物我永遠都支持一定要食嘅。係。但係如果冇咗關心咧，我一定行唔到今日坐喺度同你講咯。所以關心變咗係一個好人性化嘅腦電檔，對我個情況就係。同意啊！我哋做咗咁耐咧，30年咧，成日啲病人入嚟，當然啦，即係佢有屋企人關心佢，即係有咁嘅資源去即係睇私家醫生，咁係好，都係有啲優勢啦。咁最重要就係我哋成日講差人差書咧，其實好重要就係屋企人嘅支持啊。係啊，即係有冇身邊嘅人帶佢去嚟，即係喺佢好差嘅時候去支持佢，陪伴佢啊。咁呢啲係即係好大分別㗎。係啊，我感觸嘅，我突然間諗起我嘅腦電檔就係我嘅朋友咯。
啊，係啊，佢哋因為對我不離不棄咯，係啦係啦，對我有鼓勵咯，係啦，亦都會令我相信我自己仲有能力咯，可以行翻出嚟咯，係啦係啦，呢個就係最係我嘅老點黨。